多謝收聽小林媽媽啦。今次嘅賽事咧，如果草地就喺私家山跑道舉行嘅，我會覺得呢個跑道咧，即係季初已經講係跑形勢。有時你啲馬實力稍為次少少咁啊，但係你話夾啱個跑道形勢咧，其實好多時就會可以偷雞。相反咧，有時你就唔好諗住實力強一定搞得掂，你唔夾個跑道形勢咧，有時啊真係即係失咗蹤嘅。即係專恰大師傅，所以你有時見私家山跑道有時呢啲好似譬如田泰安啊、金城江啊，或者以至有好多華將個表現好過一啲艾少禮啊、布文啊、潘頓都唔出奇嘅。即係跑道有每個賽道都有佢少少嘅特色。所以今日嘅賽事就小心少少啦，揀馬都要諗一諗嘅。咁我自己揀得一場啊，點解咧？有啲私事啊忙啲，好似尋日已經要去醫院去探望個朋友啦，老人家嚟，變咗好多時間就即係冇咗好多私人時間啦。我亦都唔想話夾硬去貼好多場啦，我倒不如留翻啲心機，好似上一次咁，我撞啱一啲叫做啱玩嘅，有自己覺得好玩嘅賽馬日啦。貼咗5場馬，貼咗6場馬嘅，嗰日最後就中咗5場。有啲啊仲挑批啦，好似爆竹飯飯有餘啦。有啲就頭兩選啦，中咗個連贏咯。香港城區進城區就差唔多係400蚊啦。知道穩勝做好自己啊，叫做合理啊，2、3名啦。好奀嘅啫。第6場啦，臨時就退出我不利練馬同埋我自己揀嘅天天有福啦，得翻3隻馬去搏啦，就 OK 喎，個連贏都仲貼得到。第七場就好彩㗎啦。星雲笑着彩虹七色當家精彩環球英雄4隻馬就構成4重彩。可以咁講啦，有時中四重彩嘅。我只係話我自己 keep 嘅馬係一個範圍。中唔到中到4重彩，其實好講運氣。有時你都知道，跑馬好緊湊。有時你譬如跑第3同跑第6嘅馬，嗰個勝負距離或者只係一個短頭啊，一條頸位。呢啲短頭啊、頸位呢啲咁嘅距離嘅，其實你隻馬喺陣上有少少輕微觸碰啊、受阻啊，或者出閘失蹄，或者已經係錯失咗嘅，入唔到前4。所以你話呢幾隻馬可以順利入到前4，其實我憑咩啊？我覺得就少少幸運咯，即係喺我角度睇。希望 keep 到呢種運氣一直到季尾先啦，咁樣。今日啦，希望呢場馬係搞得掂啦。熱門我覺得重心啲嘅馬啦，核心啊，就係馬上贏同埋冇全能。冷門嘅馬其實有2隻，一隻就遨遊波士，一隻就超拍檔。嗯，講一講點解我貼揀呢隻馬啦。有情有義我貼翻繼續保留嘅，即係呢隻馬。馬上贏啦，過往嗰兩仗都入圍。而個賽事水準都高，特別係上一仗跑第2嗰場。呢一場如果唔犯咩錯啊，啲喉嚨問題冇復發咧，應該三甲機會係好高嘅。起碼我覺得佢應該跑得翻個第二名，好似上一次咁。如果幸運少少就可以 win 得。但係個問題，你始終啦，喺而家嗰個騎師陣容嚟講，同埋聽日私家山，你見布文都可以，好似唔同晒喎。騎隻勇霸龍都可以好主動，可以set 一個慢步速跟前，改變呢隻馬以往嘅跑法。其實幫你譬如莫雷拉、布文呢啲，你盡顯到功架啦。艾少禮或者以往即係不嬲表現好穩定啊，潘頓嗰個，你就係呢4個騎師你好難應付。所以金城邦呢啲騎師咧，除非係騎功突飛猛進啦，否則如果你 keep 正佢嘅馬咧，有時你同場望下有幾多呢啲布文呢一類，譬如莫雷拉呢一類騎師喺度咧，咁你自己同騎啲咩馬，你自己最好就係諗諗啦，順晒金城江啦，定係嘥少少錢去互村。有時好得意嘅，你互村之下咧，你中咗係個成本大，但好過你冇呢個保險啊嘛。
你中同唔中？譬如假設你係贏100蚊啊，即係贏100蚊咁計。你贏一百同贏唔到100相差係200喎，係咪？所以個問題就係有時呢啲咁嘅賽道，你又咁好彩，你睇中一隻馬係金城江，你就要揾少少嘢保險一下咯，咁就穩陣啲。第二隻揀嘅馬就文武全能啦，唔使多講，上一仗第三，咁啊係一個快步速之下攞嘅。咁兩仗之前啊，即係3仗前，即係兩仗之前啦，3月嗰場賽事嘅，咁佢亦都第二，嗰場慢步速。咁啊，今場啦，未必個步速係快嘅，因為偏慢多。我預計係紅財方。咁啊，但係佢執翻個好位，咁啊即係之前佢慢步速都跑得好嘅，咁佢又而家有好檔啦，我唔係好驚佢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呢隻馬要翻啦，即係我唔驚佢後上不及啊。即係我覺得呢隻馬慢步速一樣係表現 OK 嘅，亦都係個好檔，所以兩隻馬都要啦。咁啊，第三隻馬就不如講下澳遊波士啊。澳遊波士其實同今季咧係贏過一場千二，但係嗰場千二嘅水準係都幾差嘅，唔叻嘅。但係點解仲要揀佢咧？其實頭先都講呢場有機會慢步速。咁呢隻馬如果跑開千二，佢想你話遇着慢步速，佢想跟翻前少少，我相信係比較容易。第一，第二嘅，哇，慢步速呢3個字，梗係羅富全係專家，佢好多場頭馬都係慢步速攞翻嚟。咁呢隻馬特別係呢隻咁嘅遨遊波斯，你會睇到佢，我跑千二，慢又慢過人，真係你贏好難想象佢點解可以曾經贏到一攞到個 win 翻嚟。其實睇翻嗰場咪又係慢步速，咁啊頭段加第二段嘅總時間慢過標準時間差唔多9線咁滯嘅，而末段啦，佢開贏2秒63都追唔翻。慢咗嗰9線，即係但係都追得唔錯，快過標準時間唔少。咁啊最收尾啊，都係整場嘅千二水準咧，即係個賽事時間都係1分09秒73，都係一啲較為偏慢嘅。咁啊，即係話呢隻馬係點咧？跑一段佢咪贏晒咯。即係如果你快步速，即係大家跑一段嘅，佢好可能係有3甲或者贏馬嘅機會。大家鬥一段即係末段時間啊嘛。佢曾經係可以做到22秒5嗰啲馬嚟嘅，咁有咩困難？係咪？所以呢場馬我覺得澳遊波士嘅機會係取決於個步速啊，慢步速佢係有機會。第四隻要揀嘅馬，我覺得超拍檔啦。由贏馬到上一仗贏完馬再出跑包尾，當佢失準啦。但係精簡啲咁講句啦，上一次個檔位同贏馬嗰場個檔位差唔多。喂，大佬，你贏馬嗰場你好主動嘅，走位3331，嗰場步速仲快啲添嘅。你輸馬嗰場走位6794，步速又慢，欠就係欠你個主動性啫嘛。咁啊，今次啊，其實我都唔知佢得唔得，但係你見到佢加咗配備，加翻個眼罩俾佢，加嚟做乜咧？我淨係諗到一樣嘢，就算你係今場唔覺意贏咗啊，贏多次啊又好，走咗入圍，驚賽後俾人問話，佢都有個幾合理嘅解釋啦，即係以過骨啲。咁啊，再睇日超拍檔。你話澳遊波士呢隻馬個團體成員，因為呢隻團體馬，團體成員就係有啲馬擺喺呂健威度嘅。咁啊，文武全能五棚至呂健威都唔知穿幾多啦，即係由爭冠軍嗰年到上季到今季，亦都穿好多 Q 啊、位置 Q 嗰啲嘅，有分頭就會蒲頭嘅佢哋，即係呢個組合。馬上型。啊！呢一邊就少同女權威有啲咩啦啦，即係有答嘅。
即係暫時諗唔到。馬上形係個馬豬同伍彭志應該有少少拉攏，因為同主馬就長隆區嗰啲嘛。之前上年都係養喺伍彭志嗰度，而家退咗役啦。咁啊，我會覺得誒呢幾隻馬都係好似有啲同路嘅關係，所以話即係分分鐘你又包辦到前四名包辦到兩至三隻，我覺得唔出奇。即係呢幾隻馬。咁至於有情有義，當然其實你話同佢點樣有冇關係？你就係聽啲女方 Q 啊，呢都經常有啦。咁啊，有情有義我未講，呢隻馬如果上仗落五班，我覺得睇嚟佢贏啲乜，即係要唔係話贏咗就係 OK，贏在啲乜咧？牌面睇嘅贏卡士咯，你一直跑開原身跑開沙田千四㗎嘛，你走落去跑發育谷已經係第一個優點啦，即係你預嘅對手係低好多。第二個原因就係降班嘛，你預個對手已經低啦，仲要係降咗，即係唔下一班，即係五班嗰啲喎，你係低上加低，咁啊呢樣嘢。第三樣嘢我睇就係、上一次初大嗰個開篷眼罩，即係以往你冇戴開篷眼罩嗰時，你會睇到嗰個陣勢嘅表現係唔集中嘅啫嘛。騎師俾一個指示去，譬如大力推騎啊。開邊啊，提醒啊，隻馬，你隻馬都係擔天望地嘅，左望右望嘅，唔集中嘅。但係你上一次戴嗰個開篷眼鏡，我覺得佢未完全改善，但係你會睇到佢集中咗好多。咁呢個係主要嘅原因。咁而家佢升翻班跑千四，跑翻呢個佢以往跑過唔係好得嘅路程。我覺得另計咯，因為以往跑千四又未揾到呢個配備，係咪？第一，第二隻馬開竅啊嘛，咁我覺得將作為即係我自己咁睇啦。而家即係上一仗贏馬先係一個起步，呢隻馬由而家開始咁計，睇下可以上到幾多。應該呢個 V 即係 V 一啊，即係呢個上一次嗰個 V 一咧，即係開篷眼罩係幫到呢隻馬唔少。至於騎師嘅幫助。O.K. 啦，即係你可以話有咯，咁你都莫雷拉點都有幫助過自己話，如果有情有義，缺乏莫雷拉，求其揾個騎師好似無顯東咁，梗係有另計啦，係咪？即係咁多嘢加加埋埋，咪令到嗰場呢隻馬好似好贏得好 easy 嘅，嗰場五班應該係五班1200米嘅超高水準嘅賽事，係時間又好咧，咁所以而家上翻嚟四班啦，嗯，試下啦，我覺得都可以值得一搏一搏嘅，即係同埋個賠率咧，佢而家4點幾啊嘛，4.4，其實好似就上翻去啦，冇開飛啊或者尋日晏晝嗰時咁熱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隻馬係有少少機會喺度，係啊，有時莫雷拉贏嘅馬咧，好多時越熱啦，熱到馬王級呢啲飛咧，你係小心，即係反而呢啲咧唔頂唔掉嘅飛咧，你反而我覺得仲好少少。咁睇下個表現係點樣。咁大致上係咁啦。咁其實仲有一啲馬可以提一提嘅。我覺得要提隻共創歡欣嘅，我唔覺得呢隻馬過往你俾你睇到有啲乜嘢特別嘅賽績，但係你話上一仗啦，佢跑呢個同程啦，其實入到直路咧係威係勢嘅喎，即係守住一個叫唔錯嘅好位，一入到直路，即係頭五六名嗰啲馬啫。但係你又偏偏遇着幸運騎兵有意外嗰場，你呢隻共創歡欣係最受影響嗰隻馬嚟嘅，係要大力立地呢隻馬嘅，即係立地幸運騎兵。咁啊變咗你成條直路其實都冇跑過嘅，即係隻馬已經係落後晒啦，冇跑。如果以上仗你入直路嗰個勢頭嚟講咧，
其實我覺得好似比以往嚟講係好似有睇頭啲嘅，但係你始終你真係冇跑到最後階段嗰幾百米啊嘛，咁你即係變咗 question mark，即係唔知嘅要估嘅，即係你話好似即係齋睇佢以往嘅往績，梗係冇嘢睇啦。但係你話因為佢上一次個沿途嘅走勢，我覺得係比以前進步，但係你又偏偏就啱遇着前邊隻馬有意外，你又睇唔到佢係點。咁啊，呢隻馬可以，你話如果聽日你話佢走入一直嘅，我覺得唔出奇嘅。因為上一次個勢頭的而且確個勢咧係吸引入到直路嗰個位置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其他馬我覺得冇乜嘢特別值得提。好啦，咁啊多謝大家收聽，希望聽日可以繼續幫大家揾到一啲叫心儀嘅投注場合啦。好啦，拜拜。